不特歡迎你嚟到香港，不特歡迎你嚟香港，不特我哋歡迎你。不特應該喺南華踢個防中啦。我覺得不特會同李海強喺中場好合拍。我覺得不特會同歐陽耀聰最合拍。梗係史高斯啦，喺奧脱福都係有同史高斯夾過㗎嘛。我哋覺得郭建邦同埋歐陽耀聰會同不特最合拍。係啊，因為佢哋都去過英超受訓。同 T 士咧就最合拍嘅，咁呢場波咧 T 士同阿卡利祖都有波入，同埋佢應該自己咧都會有一球波入嘅。雖然不特並未落實咧正式加盟南華，不過對飛馬嘅聯賽咧，佢就穿上12號球衣為南華上陣，而且呢場吸引到超過8000名球迷入場，創今季聯賽最高入場人數嘅紀錄。不特咧只係同南華操練咗一課，佢嘅表現係點？我哋即刻睇下比賽啊！好啦，着住黃衫嘅天水圍飛馬，紅衫嘅南華啦。首先呢，呢一球波啊，就係天水圍飛馬嘅黎耀昌射埋去，好可惜射得太正咧，就俾南華嘅張春輝咧雙手托出底線嘅。跟住南華攻勢啦，見到史高斯啦，近排腳風都好順嘅，佢左腳一射埋去，好可惜個波咧撞眉頂彈高嘅。呢球波龍門李漢浩就算飛盡都未必救到啊！好啦，見到啊，今場主角不特啊，睇下佢呢腳波，哇喺勁啤埋去近處，好可惜係中微角彈出嘅啫。哇！嗰陣時喺曼聯都未見過佢射啲咁嘅波。好啦。繼續係南華嘅攻勢，又係不特接個波埋嚟，史高斯嚟一個倒掛，好可惜啱啱柱邊出界啊！好啦，上半場0-0，咁啊睇到啦，好多不特嘅球迷咧，亦都專登入場咧係為佢打氣嘅。呢球波麥保美一支入嚟，伊達一控個波過咗白殼，跟住左腳，哇任佢射都得啦，跟住佢就趟個網頂波入網啊！下半場嘅52分鐘咧，天水圍飛馬領先1-0啊！呢球波麥保美接個波接得好靚，而伊達入攝亦都好好啊！跟住咧繞過咗白殼之後，要邊邊右邊邊啦！啊南華有個自由球啊，見到咧不特喺度啊，腳面一拉埋去遠處，哇龍門淨係企喺度望嘅啫。不特第一次替南華上陣呢，已經有入球啦。下半場64分鐘啊，不特呢係替南華追成1-1平手嘅。呢個罰球其實拉得好靚啊！見到佢腳面拉埋去遠處，龍門啊得個企字嘅啫。睇多次啊！你睇下龍門，只係望住個波入嘅咋。啊！南華嘅攻勢啊，郭建邦左路，哎呀呢個波呢就俾卓卓踢低咗，跟住球證直指12碼點啊，就判啦。南華有一個12碼喎，郭建邦咧就好痛咁嘅樣，但係睇翻呢個波，其實咧係踢唔到嘅喎，好似揩到少少咁啦。咁但係12碼已經判咗，又係不特操刀啊！好可惜佢呢個波咧射埋去係中眉底彈翻出嚟，跟住自己再補射一個窩利波埋去係柱邊出界嘅，唔可以睇南華咧係反超前喎。見到南華教練咧金判坤咧有啲唔係啊嘛。好啦，不特一個直線交過嚟，俾咗後備入替嘅鄭麗軒，再交俾後備入替嘅卡尼祖啊，門前一趟埋去射入。喺90分鐘啊，南華咧2-1反超前，領先天水圍飛馬啦。哇！睇下啲球迷幾咁雀躍啊！嗱呢個波不特咧一個長傳交過嚟，鄭麗軒心口控定，睇到定晒，見到卡尼祖開始跑入嚟咧，就交俾佢順腳一趟入網，2-1。結果呢場波咧，南華亦都係2-1啊，反敗為勝，擊敗天水圍飛馬，全取3分嘅。不特賽後唔知自己踢成點咧 Need to be more fit, get more fitness, and I'll be better. It's my first game since May, so slowly getting there. Yeah, I enjoyed the goal. It was a nice goal. Bad penalty. I'm glad we won. Maybe Mr. Lowe would kill me. 非常之好啊！咁大家都睇到佢嘅技術係比我哋本地球員即係高一班嘅。咁你睇佢幾個短傳啊、射罰球啊，都非常之有功架。咁同埋因為佢都係尋日嚟啦，咁
淨係同我哋嘅球員練咗一課，嗰課又唔係咁即係都係因為今日有比賽咧，所以尋日都係好輕鬆咁操練啦。正式就未夾過嘅。咁我相信如果佢真係加盟南華咧，如果俾一段長啲嘅時間佢大家磨合同埋練好啲咧，我諗佢係即係喺香港嚟講真係橫掃咗已經。好，睇翻聯賽榜先啦。咁排第一嘅就係南華22分啦，第二位嘅傑志係19分嘅。榜末方面呢，就晨曦贏咗港會呢，就排到第8位嘅。咁啊，港會同大中要加倍努力啦。好，射手榜方面呢，天水圍飛馬嘅高凡同埋四海流浪嘅馬高順都係8球排喺第一位嘅。好，睇翻賽程先啦。咁啊，記住留意下個禮拜2晚啊，聯賽杯啊，南華